2025年嘅春晚上邊，聽到王菲嘅一首歌《世界贈予我的》，歌聲響起嘅時候，好似聽到一位故人用最空靈嘅聲音帶俾我哋寧靜般嘅享受。呢個或者都係世界俾我哋最美嘅饋贈。世界贈予我哋春花、秋月、夏日、冬雪。你從來冇俾人認識，你從來冇俾人知道，所以都冇俾人忘記。世界贈予我哋溫柔，亦贈予我哋別離，贈予我蟲鳴，亦贈予我雷霆。或者只有嗰啲經歷過嘅人先能夠聽懂其中嘅心意。佢嘅歌聲入邊總係帶住某種禪意，好似月光下嘅溪流，沖刷住聆聽者嘅靈魂深處嘅皺褶。當我哋仲喺度執着住追問世界係乜嘢，佢早已經喺棱鏡般嘅歌聲入邊做出咗回答。世界不過係贈予我哋嘅勇氣，裝滿咗破碎嘅星光同埋溫柔嘅灰燼。歌詞入邊冇修行兩個字，但係句句飽含禪意，好似喺度話俾我哋知，我哋擁有嘅一切萬物皆為你生長，蟲鳴雷霆皆係饋贈，冇分好壞，只係體驗，亦都係禮物。讓我哋喺了知無常空性入邊學會放低，活出智慧同埋慈悲啊！世界贈予我哋嘅最平淡都係最熱烈嘅，碗中餐，身邊人，燈火可親，人間好光景。錯過嘅終究唔會再嚟，做人唔好咁執着啊！鬆開手往前走啊，去領略人生不同嘅風景。希望我哋都能夠喺各自唔同嘅選擇入邊，盡量唔好留遺憾啊！盡興盡情珍惜眼前一切啊！